咁滯。咁滯，你點啊？中間有隻走緊過嚟啊！清晒先。有隻啊！幾隻添？有冇啊？係咪仲有隻隱形㗎？喺邊度啊？見唔到啊！見唔到嘅。停咗，應該睇唔到嘅。面具攞面具喺呢度喺呢度。借你。我打咗我咁遠咩？鐵大敲咗㗎。避一避喎。係遮你，仲遮你。跟住揼地啊！睇住啊，風爺。佢放咗先。間要手中抗咗啦！抗咗㗎。抗咗。落嚟再抗。要再抗。我落地我補。OK， 好。補咗。大敲。大敲咗。揸先。14秒補血打。食肉先。有。非賣品喎，全部都非賣品嚟。賣品。好多加攻擊力加暴擊喎。佢入去都完㗎。肉喺呢度，風爺呢度有佢。好似得20秒嘅啫。好悶啊！攞面具未啊？執咗。攞咗啦。但係我未有近期亢奮 ，OK。我有。我未有喎，我230幾秒喎。我70。沙仔。我215啊，得唔得啊？
等多個好似揾人喎，開光耀，干擾啦，呢度係干擾。留喺隧道度啊，留喺隧道度。啊，等埋最好有兩個防緊，三個揾人啲，隨機但係其實報。呢一關都係一開頭放，避完助咒都唔使放。唔係㗎，有時佢哋有可能中波同埋中綠光都就最危險㗎嘛，無端端秒。中波秒啊！因為通常助咒完佢唔喐就應該殺到佢，正常。中咗綠波再揼地，你冇得走㗎嘛，所以好大鑊㗎。中咗綠波就要食亢奮㗎啦。定等4血一次過開大秒啊82秒，其實我哋有機會可以一波過，其實係有機會一波秒，但係就好搏命。我哋之前都係爭一條多少少，放心打落去應該冇事。其實可以嘅，不過唔搏啦。睇狀況。唔好搏啊！你唔走嘅話，佢即刻出全屏。到心歌嚟嘅呢個。係諗住6血一嘢秒落去啊嘛，或者喂其實我哋而家應該咧要入去揾個位企咗先，如果唔係，尋日嗰柴個台俾人企咗嘛，好似。係因為我哋揾個台自己企咗先啦。完之後，跟住我又以為佢企。係啊。哎呀，嗰台係斷咗線喎。嗰台好斷啦。會斷嘅，最多零。我通常企最尾㗎，所以你哋我會跑到最尾㗎。係啊，照打，係啊，照舊打波就干擾咯。睇有咩食先？正常一開波我就會破甲勇敢3連斬之後再出無限之刃，咁之後即係6-7秒後，跟住就等干擾咯。好。喂，過嚟隧道補一補筆先啦，補齊筆先入去咯。哦，翻去隧道補筆符。封型仲有幾秒啊？嚟啦！入得啦咁，我都有亢奮啊！要呢個大家企好位啦嘛。咩嚟嘅？放得啦。我亢奮。個波啊！使抗咗先啊！抗咗先啊！抗咗啦。OK。驚得滯添，正常應該冇。走啦，走啦，走。不起，其實得嘅頭先我哋攞塊字博。攞張得咗。有亢奮，等埋干擾40秒嘅干擾。話佢設定嗰度咧，識翻查看度有特效喎，佢有時會自己開咗喎。轉圖打到中間，我放先。就得啫。
咁咪啊！嚟啊！你係咪啲？嚟咯，有，跳埋先，跳埋先。走，過去第二幾度啊？好亢奮！群跌大敲，關咗。睇時間喎，走嚟走啊！OK，就得。哇！睇蟲蟲，揾一個冇蟲嘅位企咗先好啲。等一陣。而家我有礦，我冇，我我有220。有兩礦，大招仲未出到，仲有80。係招20。頭兩條唔落嘅嘛。等1分鐘。冇大黑洞之後多數之後都大兵嘅，埋身，如果冰就走，唔冰就打。 OK， 冇錯。 OK， 好，完美，走啦，我放份放8-5秒。先， OK，我放先，巴仔先，跟住到我。傷害。真係睇血。第12點，係花仔放先啊！係啊，花仔放先啦我等爆埋先，唔好行開住，唔好行開住。得啦。我應該斬咗好多火鳥㗎啦，已經。追兵。追兵走。哇！火球大敲，多人。多人。跌。
兵啊！火勁，補不快要補不快，我我哋嚟打我紫色呢邊補波不快。對啊，J 數到啊，J 數到。紅色㗎。2點12點紅色紅色紅色，放心。神奇睇血，火抗啦，大敲講人走啊，散開，喂，走2血啊2血啊！跑遠啲啊跑遠啲啊！不動發動。不動，衝啊衝啊衝埋啊！等佢先，睇住大兵啊！如果大兵就走啊！火球，哇！等多招先，等多招先。走！大兵埋佢啊！大兵之後就埋佢啦！我放粉。睇人好血啊喂！OK。哇塔塔哇塔， Oh my god！偷偷黐黐打呢只都斷。係啊，塔次次打隻都有命命，驚。次次都係呢一關。唔錯啊，OK 啊，精彩。我哋而家要夾咯。塔連到㗎，塔。塔翻嚟唔好復活住啊！要叫塔重新開 game 啊，應該要重新開 game 啊，使唔使？唔係佢翻咗嚟都係重新開 game 先翻咗嚟嘅。都係佢重新開咗先翻嚟㗎嘛，佢。係啊，佢重咗㗎啦，佢重咗㗎啦。用咗㗎啦。叫佢入大龍先翻山咯，一係。係咯，龍本先翻山啦，係。我啱啱都有窒機，不過冇斷。我驚佢重新再入唔翻嘅。有可能我哋見龍師傅咯，見佢。我一上機。佢就咁。OK 啊佢。音量收細。記住，我哋而家企左邊，一見到兵，即刻要衝去右邊。抗唔抗？跳過。咁滯喎我抗啊！我抗。照放啦，穩陣啲。點都要抗啊！有抗就放啊！咁滯先，睇血啊，唔好心急啊！咁滯打得，打，唔使理。兵打多2秒走啦。左邊。冰火，毒㗎啦，唔係毒就落石㗎啦，企左邊啱㗎，唔係到我落石㗎啦。就係好放心嘅。係打完之後唔使啦，企右邊佢冰咗㗎啦，佢仲未毒㗎，睇住。企右邊。右邊。睇走啊，睇搲手啊，睇搲手。我都窒地添。我落啊，我未有。我落咗，我咁滯啦。兵啊，跟住企右邊啊！得啦，無敵咗。直接打落去啊！跟住左邊。
師軍，係跟住跟住落石，應該打喎。跟住毒，睇住毒啊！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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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走啊，攻擊毒啊毒啊走啊！唉，得啦，好彩佢唔係毒。啊！開門開門！喂，記得食藥㗎，大家。哇，擠死！咁快放，唉，留翻啲技。邊個抗法？得翻我有藥，我陣間我抗我抗。八號抗啊！我50先。睇落石啊！睇落石啊！頭獎添，記住可以食藥，記住可以食藥。八號落我哋八號嗰亢奮，個吹風嘅喎。去到腳嗰度叫阿塔服啊，定係點啊？超！哇！仆街啊！好 L 圍後啲藥啲緊。麻頭風木嘅，到字叫佢。搞埋條柱先咯。走咯，走咯。走。喂，快鏡，我有驚啊！推我出去，睇住啊！睇住啊！唔係而家就係推咗出去前面。如果我哋出技咧，出咗去咧，翻唔到入去㗎會。會㗎，會叉出去㗎。會移位移出去㗎。我啱啱推就出去㗎，我哋。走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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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！跟住我啱啱就俾快鏡跌咗出去。其實冇所謂㗎，你只要係喺佢出火嘅時候彈翻入去就得㗎啦。平時喺中間打都得嘅。其實偷偷可以起身打㗎。喺中間咧可以打多啲輸出添。火圈。係啊，我放亢奮俾自己先。食藥啊！哇！我放咗亢奮啊，好彩啊！下個過分啊我。冇人叫佢起身啊！一次叫佢叫啦。係啊，係急翻頭叫佢服咯，打嗰陣。有阿塔打頭先，我哋而家呢度夠走。
冰啊冰！走啊冰啊！士軍，問題過啦， buff 啊，佢冇 buff 啊，我報咗啦。殺咁啲幻影先。火！吹啊！先啊！大敲，落毒。我走先啦，拜拜。留40大啊！留40大啊！好，知道有大啊，40秒咯。我仲有亢奮啊！我留翻火圈先亢奮啊！打後抗啦，打後抗。冰啊！如果佢火圈我先放啊，其他理論上應該唔會死。冧樹都要放嘅，其實。轉頭照放，轉頭翻去就放，轉頭翻去就放，唔好呃。因為佢會綁人喎，佢會綁人噶喎，綁人會解筆。啊，好多嘢放啊！我仲有啊，我第二個。會唔會解筆？OK，陣間翻去放啦。陣間翻去放。我唔驚啊，我都有亢奮啦，5秒後啊。OK。我第一個，我第二個。OK。我留最後啊，或者補飛啊。吹！埋嚟好腳亢奮。群鐵大敲。睇下尾亢奮。打牛。好多小怪。藍鋪。藍色。有大機喎。有，仲有大技，記住跑後邊。緩速咗嘅點解？隔有小怪。跑啦！大跳。喂，走啊！哇！走啊！抗咗未㗎？抗咗㗎，仲有抗㗎。大敲。食水啊！打頭。打頭。我哋話穩陣啦。好亢奮。好多亢奮。群鐵。過龍啦！掂晒啊！超過。撳掣。29分。超假喎！即係等技喎，我哋。啊頂，冇得揀雙添。喂，戒指耳環，哇！智力頂啊！哇，3收唔到戒指啊！咁 keep 住咁樣打。最尾有人死咗咩？冇人死啊！冇人死過啊！